內地老公食軟飯刮港女。你做個男人娶咗人哋個女啦，都唔安置，仲要叫我哋安置埋。我話你做手機做地產，點解安置唔到個女啊？嗰個男人咧時時都係咁講啦。嗱，你個女黐我就唔係我黐佢啊咁樣。佢個女阿雪2年前瞞住屋企人偷偷地返內地結婚，即刻喺網上識咗嗰個男人，就呃佢去安徽嗰度註冊啦。之後個男人就不斷攞雙程證落嚟天水圍呢一度黐住黐食，靠個女個揾錢咯。但係個女又每份工都做唔成，咁嗰個男人咧，你每份工做唔成咪冇錢俾個男人，個男人又嚟嘈啦，家無能日，搞到啲街坊嘈住，啲街坊冇覺好瞓，次次都係深夜嘈嘅，報過幾次啦，成次就打爛電飯煲，第二次就打爛晒啲風扇。不過每次阿雪都維護老公，結果尋日凌晨變本加厲，打爛嘅花樽，佢又左冚又刮我個女，咁我睇住佢打死佢咩？咁我咪即刻報警咯。點知阿雪個老公反而匿喺廁所，報警話阿雪立刀斬人。好彩差人信阿雪嘅媽媽，終於拉咗個男人。係咯，唔知為個女為咗乜㗎嚇，我都唔知佢又係要黐佢。